大家好啊！今次想同大家介紹下喺深圳江夏食一間牛肉火鍋店源牛道。呢間火鍋店係位於卓越中心，大家可以搭地鐵去江夏北站度出就得嘅啦。menu 上高嘅牛肉都非常之吸引，價錢由23蚊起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海鮮同埋菜揀嘅。我就喺美團度嗌咗個2人餐。呢間餐廳都有幾多配料俾我哋自己加，佢係點醬用嘅。首先嚟咗個吊龍肉，睇下裏邊嘅花紋分佈都幾平均。而個套餐仲包咗2碟嘅牛肉嘅，我哋仲點咗貴妃蚌同埋4粒牛丸。而個火鍋湯底係有3個選擇嘅，係涼瓜湯底、豬骨湯底同埋人參湯底嘅。我哋仲嗌咗個牛柏葉炸魚皮。我哋首先試下啲吊龍肉先，吊龍牛肉非常之新鮮，切落去好有牛肉味，啲牛丸都非常之彈牙，牛肉味同吊龍肉一樣咁濃郁。呢個係薄切胸口油，我就覺得比較淡嘅牛肉味嚟。牛柏葉上高嗰啲乾冰蒸氣，搞到好似呢個係一個貢品咁嘅效果。牛柏葉食落去都幾爽嘅。啲桂花蚌落去都幾新鮮，見到淥完之後都唔算細隻，食落去都幾爽口。個河粉就出奇地滑，而且索咗啲湯底味，更加好味。喺大眾點評打完卡之後，有個免費甜品送，就係啫喱嚟嘅，味道都還可以，唔算太甜。我哋3個人食，今餐埋單458蚊，即係每人150蚊左右，價錢都唔係特別平。不過啲食物都幾新鮮，尤其是個吊龍，仲有呢度有3個湯底可以揀，都幾特別。今次嘅分享係咁多，多謝大家收看，下次再見。